Hello，大家好。又再有呢個圖片豬脊骨啊。今日點解成日用呢個圖片咧？豬脊骨咧，其實係好好嘅表現咧，就係你會睇到個豬脊骨，因為我哋成日見嗰啲公仔啊、骨架啊冇肌肉貓住咁你唔知道呢個骨架同啲肌肉其實係息息相關嘅全部啲骨都係有啲肌肉包住，而啲肌肉入邊係佈滿啲神經嘅。所以咧，你每一個部位咧有啲咩問題咧，周邊嘅肌肉就會一定會有反應嘅。除咗痛啊、痹啊、麻呢啲感覺之外咧，你個肌肉就會抽緊。咁點解佢個肌肉會抽緊咧？佢目的就係想保護你。我呢個係我哋嘅身體嘅保護機制嚟嘅。咁但係往往咧就係人類就將呢啲保護機制咧當係根源咁去做拉鬆佢啊、針鋒神經啊、封閉咗個神經啊，等嗰啲肌肉咧唔識反應啊。咁你就覺得唔痛啊、鬆咗啊，以為係好，其實冇嘢執過。好快，當你一企起身，個神經開始回復嗰陣時候，你又會痛緊翻。但係長期咁樣咧，你解除咗個保護機制之後咧，你就長期之後隔咗一段時間咧，你係越嚟越差嘅，越嚟越冇氣冇力嘅，因為個身體本身個反應就係咁你會見到呢個公仔好多神經由個腦部一路中樞神經喺你個命柱，喺你條命柱一路通去神落到去，一路散開晒全身四肢所有嘅嘢，有浸肌肉包住佢係保護你嘅結構有乜嘢問題？呢個部位有啲咩問題，佢就會腫、痛、冤，同埋會影響到你嘅日常活動，因為佢唔想俾你喐，佢要保護呢個位，身體嘅自我保護機制。但係通常啲人做法就係拉鬆佢針鋒神經封閉咗佢等佢唔識反應咁你咪覺得鬆，以為好，其實你未執過，乜都冇做過。但係你長期咁樣咧，你係會越嚟越冇力成個人咧會變得越嚟越攰，因為呢個係一條鏈嚟嘅。四肢楞住佢咧，全部係一條鏈嚟嘅，一條鏈嚟嘅。我哋人本身係一條鏈嘅，佢有保護機制嘅與生俱來嘅，即係好似呼吸血液循環咁，係你係改動唔到，你係控制唔到佢本身係有咁嘅反應。咁好啦，好多時候啲人以為有偏位伏位落頸、落背、落腰又或者乜骨乜嘢形式嘅拍骨乜嘢都好啦，呢啲名詞唔好理，唔理。總之係逢係落頸、落背、落腰嘅，你問題就係呢度啲肌肉包含住每一節嘅骨位，你覺得嗰幾多招式嘅落頸、落背、落腰，你會完全復位 ？Make sense， right？ 呢啲係 common sense 嚟㗎呢啲係正常邏輯嚟嘅。你諗下佢咁樣落你個頸、落你個背、落腰，你會覺得全個身復咗位？ No， 梗係唔係啦。咁點解你會鬆就係因為佢 lock 過咗個範圍 ，lock 過咗個限制，身體佢俾咗息路去大腦，佢以為身體就以為我過咗個限制啦，以為冇嘢啦，佢咪放鬆個周邊緊個肌肉咯。但係有問題嘅地方始終喺度㗎。咁你日積月累咁樣去 lock，又或者係封閉神經，封閉神經其實一樣嘅啫。我封呢個你痛，我封咗佢，我針咗呢度係長期肩頸痛，跟住咧呢個位痛，我同你針咗佢富貴包，我同你針咗佢。長期針你冇咗保護力，你鬆咗，但係問題會累積咩咧？佢會一路會轉差嘅。你解除咗個保護模式啊嘛，佢咪一路轉差咯。轉差到咩程度就係呢個人會好攰表現出嚟就會好攰，好似冇氣冇力嘅，瞓極都唔夠嘅長期封閉神經嗰啲人，你會有咁嘅體驗嘅，係咪？你自己留意下我唔需要話邊啲啱邊啲唔啱，自己去諗我覺得我自己嘅意見提咗出嚟你覺得啱你就聽去諗，你覺得唔啱你當我發噏風，冇問題嘅，反正對我冇益處嘅。我講呢啲嘢其實對我冇益處嘅，我又唔會因為有咁嘅嘢咧你嚟塞錢俾我，唔會噶，冇可能嘅人性嚟噶。但係問題就係免費嘅嘢咧，人性永遠都係覺得係吹嘅、假嘅，好貴嗰啲咧就啱噶啦，即管去咯，唔
唔關我事，唔關我事。喺我有生之年，喺我服務有限之年，我提供我嘅意見，有幾多人得到 ？I don't care。你聽嘅就接受，唔聽嘅抹咗去，過咗去，唔好睇。對我冇損失嘅，我亦都冇得益嘅，咁好啦，繼續講。所以呢啲咁 complex 嘅人類係一個 complex 嘅好複雜嘅載體嚟嘅，呢個動物係好複雜嘅，所有嘅動物都好複雜嘅，佢自己有免疫系統、有消化系統、有呼吸系統，痛一樣嘅啫，係有一個防禦機制嘅。但係如果唔識了解咧，淨係起個防禦機制，針對防禦機制去解除佢而以為係好咗咧，話俾你知長期。所以點解咁多老人家就係冇氣冇力、膝頭痛啊、腳冇力，去到嗰個程度咧，啲人就會話俾你知啦，冇得搞啦，退化，咁即係永遠都做唔掂，永遠都有個長期都有啲即係韭菜啦，依家好興韭菜呢個名詞，長期有啲韭菜俾我割，啱嘅唔聽，以為嗰啲係先係啱嘅，即係等於我成日叫你個胃挺上嚟，上腰要挺上嚟，上腰因為上腰就係一個命柱嘅中間位，佢係一個支點嚟嘅，當你一挺咗上嚟之後咧，如果你耷低個頭睇手機，你見我背脊，我係唔會曲嘅，唔曲嘅，直嘅。但係如果當我淋晒之後咧，我再睇手機，你見唔見我個背脊已經曲晒啦？依家個個都係咁樣嘅。當你呢個位一挺上嚟，好自然呢個腰弧度就係咁樣噶，你見到啊？個腰弧度見唔見到？個腰弧度個盤位，你個腰弧度一向前，你個盤位係自然向前傾噶，係咪？自然係向前傾噶，唔係向後噶。我哋嘅呢個係力學嚟噶。當你呢個弧度係向前嗰陣時候，你個盤位好自然一企上嚟就係向前傾嘅。但係好多時候有啲學說就話前傾有問題，個個都係推到係咁樣樣，跟住個個呢個位係攣埋嘅，個弧度冇啦，變咗係 C 型嘅，變咗係 C 型嘅，同埋咧個個用 L45咧嚟維持個上身嘅力嘅。你覺得呢個係正確咩？點解？喺中國人呢個民族係特別係咁噶，你留意下，全部都係咁樣樣 C 型噶，跟住個個咧冇氣冇力啊，膝頭痛啊，腳軟啊，全部去到嗰個年紀咧就演變就係咁樣樣啦。點解會咁咧？點解咧？我都唔明點解會咁咧。講好多次就係呢個係支點，身體呢個係全個結構都係力學嚟嘅，力學咁佢身體點知邊度有問題啊？靠啲乜嘢？靠神經線。神經線喺邊度散佈啊？就係喺啲肌肉包住個結構，喺個肌肉層面就好多神經線，係由大腦嗰個通道散到去全身嘅。佢唔係淨係影響你個肌肉，唔係淨係影響你個結構，亦都會影響你個器官。大家留意啦，我唔係一個 YouTuber 嚟噶，我唔係一個網上中意喺網上直播嗰啲人嚟噶，我又唔係 sell 呢啲嘢噶，所以咧有陣時有啲嘢咧講完咧，可能我一段時間我唔會再擺上嚟噶啦，亦都冇嘢會廣播噶啦。我覺得係服務咧，某個程度上咧係有年期噶，我係唔會永久嘅。會一段時間咧我就會停噶啦喺呢一度。服務呢扎人咧，呢個地方一段時間服務完就算噶啦，有緣就嚟，冇緣就算數。呢個係我嘅使命。我嘅使命唔單單係呢個地區嘅人嚟嘅，以後好中意大灣區，其實我哋都可以上大灣區嘅，唔需要喺度做嘅，係咪？個個都上邊咁發展咁發達嘅，基本上我都可以上去大灣區發展嘅，唔需要留喺度嘅。點解要留喺度？啱唔啱？所以留喺度咧，因為我呢個係我嘅出生地，呢個係我嘅家鄉，我係有責任首先服務呢度啲人。所以點解一定用廣東話？點解預約諮詢一定係 WhatsApp？就係咁解。喂，大家明？唔好同我分顏色。我做嘢係唔分顏色嘅嚇。但係問題嘅有啲嘢正確嘅、正常嘅，我一定要提你。你聽唔緊要，唔聽亦都唔緊要。喂，好，繼續就係。好啦，你會有陣時聽到我同啲人講，譬如你做完之後你個肌肉上嚟，ES work 嘅手法嘅重點係咩啊？我係做到你有力，係利用經驗所得喺工作上面嘅經驗所得，
知道原來結構、肌肉、神經係息息相關，大家係有關聯。有啲人話肌肉唔係練嘅咩？我可以話俾你知，核心肌肉唔係練嘅。佢呢個結構同神經會影響你個核心肌群嘅。核心肌群唔係淨係背脊嘅，手手腳腳所有關節都有影響到嘅。我呢度嘅第一目標就係將你個核心肌群上嚟，利用你個核心肌群將你撐翻開佢，你先每一寸每一位部位你先會覺得舒服嘅，唔係話一個 2D 嘅 2D 嘅就係呢度彎咗，我將佢整正咗，係啊，表面睇好似正咗，但係呢個人唔舒服嘅。做過啲人試過就知㗎啦 ，2D 復位嗰啲人自己去，你自己會感覺到㗎啦。你係會成身 jam 實晒嘅，你係唔舒服嘅，因為基本上唔係咁樣做嘅。人係有會旋嘅，係 3D 嘅。如果你仲係用 2D 嘅角度去睇嘢咧，你係永遠處理唔好呢個人嘅，係 3D 嘅。同埋如果你 2D 去做嘅話咧，呢個人嘅肌肉永遠上唔到嚟嘅，係 stuck 咗喺度㗎。所以有啲人點解我係執呢啲手尾其實係好辛苦嘅，執過啲正做過復位嗰啲 2D 復位嗰班，其實仲辛苦一個未執過嘅人嘅，因為佢所有嘅嘢已經係 jam 實晒。睇表面睇冇曲啊咩啊，其實佢係橫向成個人扭晒㗎啦，成個人扭晒㗎。通常呢度大部分啲人都係㗎，去到某程度呢邊係特別拱起㗎，右手邊。呢一步特別係拱起嘅，所以因為佢係扭晒嘅，係旋嘅，成個人旋嘅。盤位，所謂盤位佢都會隨住上邊個結構影響到，因為係力學因素嚟嘅，唔係話呢個前傾定後傾，偏左定偏右，唔係話有冇長短腳，長短腳一定有。如果上邊個弧位係唔正常嗰時候，呢個力學就會影響到個盤位個，亦都會影響到個長短腳。所以成個架構係一個力學，50肩呢個範圍個個就執呢個位冇諗到好嚴重嗰陣時候，呢個人遞上手痛啊，成個位痛，再加上呢個位被抽住，呢個位被抽住咁好多時候就針鬆呢個位啦，拉鬆呢個位啦，以為呢個整鬆呢個位咧，就呢個位咧就可以上到嚟冇嘢啦，呢個係好似公仔卡通片咁去睇咯。其實個身體嘅保護模式嚟嘅。當你呢個肌肉呢浸肌肉 socket 位全部鬆晒嗰陣時候，佢係呢條係自然會抽實你，唔俾你喐噶啦。點解啊？係最後防線嚟噶，佢係要保護你嘅手唔好俾你甩骹。但係通常啲人就會整，跟住呢度鬆晒，跟住呢個手就好似吊吊揈。再多啲，好多時候呢啲肌腱位呢啲韌帶位就會俾你一抽重嘢抽袋米啦，可能已經好容易就已經扯到撕裂咗。當你一撕裂咗之後，你發唔到力，又或者長期鬆咗之後咧，你嘅手好似中風咁，控制唔到，發唔到力，因為本身已經俾你將你所有嘅嘢係將佢已經係打到完全係鬆晒，你係唔痛，但係你發唔到力。好多時候就係話唔痛未必係好事，係咪？識痛識避識麻，人哋話你神經受損。如果受損嘅，你點會識痛識避識麻？你係咪應該唔識痛、冇避冇麻，同埋喐唔到隻手或者喐唔到隻腳？呢個先至係神經受損嘛。你有正常嘅反應，你有痛避麻，咁呢個係叫神經受損。我都唔明呢個世界係點樣但係會有人信咯以為食嗰啲藥就會好翻上嚟，佢成個人會乾淨晒，成個人會清淨晒，神話嚟嘅。不過你唔中意聽，由佢啦因為你有啲人係好懶嘅，係完全唔想喐，唔想做自己責，又唔想挺嘅，永遠都係咁樣嘅。但係又唔想痛嘅，又要想有力嘅。我話俾你知，冇可能㗎。咁你以為食藥，你覺得係舒服啲嘅，咁你咪長期食咯。食到老嗰陣時候，你冇力行嗰陣時候，啲人就話你冇辦法啦，退化啦，係咁㗎啦。咁你就慢慢喺度坐輪椅啦。係一個演變嚟嘅呢啲有陣時係解決唔到嘅，所以做呢啲嘢係講完嘅咋。如果有啲人佢個道係咁樣嘅，佢條路係咁樣行嘅，佢個命運係咁樣嘅，你改變唔到嘅。咁好啦，你見啦，我再講，其實之前有啲片講咗嘅，不過係短片。咁呢個片就會詳細啲。咁詳細啲講完之後，我會一段時間唔再講噶啦
咁好似啲肌肉咁樣樣，咩叫臨借咧？你會見到呢一邊咧係扁咗嘅，呢一邊係圓潤上嚟嘅。肌肉佢自己會脹，亦都係會扁嘅。人體係會有咁嘅神奇反應嘅。但係冇人去研究咯，係冇人去做咯。但係通過一個有陣時工作經驗係會感覺到呢啲嘢咯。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啦，點解會掌握到呢樣嘢？係因為有一個瞓咗喺明愛醫院2個半月冇力起床嘅人，瞓咗喺入邊，跟住係乜嘢都冇做到，物理治療做唔到，因為佢連企都冇力喺我度做到去上腰位，由盤嗰度做到上腰位嗰陣時候，啲肌肉脹咗上嚟，好似一個氣球咁衝上嚟。你信又好唔信，我事實就係咁樣樣。我係一個有信仰嘅人嚟嘅，我唔會同你講大話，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反正你嚟做，我又係唔係好貴嘅價，你覺得好貴，咁你咪去第二度咯。呢個價錢都話貴，同你全身整復喎，成個身一個肌肉上嚟喎。你會覺得貴，咁我冇辦法啦。你話大灣區啲推拿按摩，sorry， 我唔係推拿按摩，你去推拿按摩嗰啲啦。呢度唔係做推拿按摩㗎，我可以話俾你知。唔係 2D 正位嗰啲㗎。呢度係我自己嘅手法嚟㗎，係我自己嘅 work 嚟㗎。呢個 work 唔係自在賺錢㗎。我都要俾租㗎，我都要生活㗎。你呢個費用基本上唔係俾我賺大錢嘅嘢嚟㗎。仲要俾呢啲提供免費嘅資訊，所以你聽到就有緣，唔聽就算數。好啦，再講，你見而家係好複雜。再講，有陣時有啲人就係我成日聽到啲人話筋膜，知唔知咩筋膜係咩嘢？我將個圖俾你睇。係啦，OK。見到呢個豬肉，呢個豬展肉，白色嗰陣膜就叫筋膜。佢每一組肌肉入邊其實都有個筋膜包住嘅。我哋等你肌肉喐動嗰陣時咧，佢好似一個潤滑嘅作用嘅。你見佢入邊所謂深層肌肉、淺層筋膜、深層筋膜、淺層筋膜。每一組肌肉佢都會有個筋膜包住嘅。再加上筋膜上邊都好多透過筋膜面頭好多嗰啲神經線嚟穿透咗落去肌肉入邊。你話筋膜係咪會影響到你嘅痛位嘅主要來源？係咪筋膜會影響到你會錯位嘅主要來源？自己諗啊 ，common sense 嚟嘅咋。仲好多人去學，以為用個筋膜刀刮下，筋膜刀其實即係中國人嘅刮痧。目的就係等你個肌肉放鬆啫嘛。你就要刮到佢微絲血管都爆晒，跟住就話好濕啊！呢個係中國人嘅角度。全球係中國人係咁樣諗嘢。OK， fine， 我唔同你講啱定唔啱。你去做過，你係鬆，但係根源問題除咗鬆之外，有啲乜嘢你係處理咗啦？你自己問心，做過嗰啲人自己去諗，唔再多講，會得罪好多人。咁好啦，繼續講翻呢一個啦。呢個先係最重要。所以你哋會有正確嘅概念，就係成個人體嘅結構弧度係影響所有嘅嘢，包括你嘅器官、血液循環。逢係肌肉上咗嚟，你個人疏鬆咗，呼吸鬆咗，某個程度一定係有影響到血液循環嘅。所以就係呢個弧度，第一我哋可以做到乜嘢，自己可以做到乜嘢，就係姿勢。姿勢就係再講個胃後邊就係你嘅上腰部，呢個係支點嚟嘅。記住呢個位挺上嚟啦。全球係得我哋民族係將佢唔用嘢去 hold 住嘅咋。唔係叫你挺到盡啦，係保持佢唔好攣。全世界係得我哋係咁嘅咋，所以全世界嘅係得我哋咁多痛症、咁多問題嘅咋。呢個位撐上嚟啦。呢個係我最後嘅影片嚟㗎啦。再多啲都冇㗎啦。遲啲基本上我冇責任係講呢啲嘢，不過因為我哋嘅民族太多呢啲咁嘅 case 啊，所以咧係必要講。你有緣就聽，冇緣就抹咗佢。唔好針對啱定唔啱，邊個啱，我做緊嗰樣嘢冇理由嘅，咁唔好同我拗啦。
你做你嘅帆，我做我嘅帆，係。但係有啲嘢弧度嗰啲就講真，個個都可以做到噶啦，同埋帶氧運動，有咩運動係最好噶？對個結構同埋肌肉，帶氧運動。你係年紀大嘅就行啦，乜嘢都係企上嚟，個人挺上嚟喐為標準嘅，最基本噶啦。如果你話我痛所以我拉筋，你所有烏低身去拉筋，係你舒緩咗之後，唔該你做翻上嚟，挺翻上嚟行多啲，你係舒緩嘅啫嗰啲。但係日子耐咗，你越嚟越鬆嗰陣時候，你鬆完個肌肉咧，你個保護力就低咗噶啦，你就係越冧越差嘅。所以做完嗰啲舒緩嘅動作之後，挺翻上嚟做翻啲帶氧運動，游水又可以，行路又可以，總之係帶氧運動，但前提係個身要撐上嚟，最好就係以企起上嚟，因為我哋係兩隻腳動地嘅，我哋唔係動物用四隻腳嘅，所以我哋咧永遠啲痛都係企上嚟嗰時候發生嘅，所以就係一定係企上嚟個胃挺上嚟，又做一啲帶氧運動，行山又好，跑步又好，或者係一啲步行又好。年紀大嗰啲我提議去步行啊，每日都步行，但係你要當運動咁做，唔係行街咁做。當運動就係話你個人要挺上嚟，留意翻姿勢，好似當運動，上身要兩邊喐下佢，上身兩邊喐下佢，唔係話咁樣樣。我行咗1萬步，我行咗1萬步，抬高挺直啲個身啦，個個都係咁樣樣嘅，個身就係咁啊，弧度就係咁樣樣，跟住個頭向上，我挺直咗嘅咁，冇用㗎，個胃要挺上嚟，開頭係難㗎，但係你要堅持啊，挺下挺下，行下行下，佢會鬆嘅。所以點解要喐？如果你唔喐嘅，你就係坐喺度咧，你會好快。當你下腰你本身個弧度冇嗰陣時候，係直咗嗰陣時候，你唔去行咧，你就咁坐係冇用嘅，改變唔到嘅。自己嘅姿勢都好難改啦，唔好話個身體都有記憶嘅。好，祝大家愉快。